好，咁到你一個人咧點樣上洗衣機咧？第一，頭先推斜佢，跟住係反車啦。咁咧就攝埋佢打斜，咁咧就從來都冇用過力嘅，一二三起，跟住咧就擺翻中間少少。咁你見到部反車至中翻咧就可以㗎啦。咁咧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哋就會放水，放快少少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去水泵啦，我哋放翻啲污糟邋遢嘢出嚟，費事整到成車都係啦。誒，隔冇水嚟㗎，好唔緊要，可能大嗰度有。水大條小喉冇水，我哋估有冇銀仔不如開。好，有銀仔啊，有下欄貼士，慢慢計。意味就實有啲㗎啦。呢啲就係積存垃圾啊，嗰啲啊9唔搭8嗰啲嘢。咁啦，銀仔都有個，係咪先？常見就係髮夾啊、橡筋圈啊、耳環啊、同叮揼揼。最誇張係見過女性底褲，不過唔係你尾落到嚟，就係塞住咗喺條水喉入邊。好，等陣先啊。好，扭實啦。有冇行轉嘅？好，搞掂。同埋呢條喉又冇料到，可能又有淤實。好，緊要。下一段。好，下一段片我哋睇下點樣上車先。好，拜。